人揸得多都有皮膚癌啊，唔講得笑呢。要搽太陽油。要搽太陽油。嗰啲海底嗰啲潛艇觀光船咧，唔知係咪咁樣咧？呢個根本就係一個玩具嚟嘅。百一匹喎，高性能版本嚟㗎。高性能版本。咁啊，日本車位翻次咯，真係。哇 ，Evan 又整啲咁嘅嘢，等我就好似自由體操咁樣，真係整蠱啊！證明你腰骨好咯。但係你唔記得呢個車咩 ？Sierra 係當其時幾廿年前我哋好有印象嘅車嚟嘅喎。梗係記得啦，我個年代嘅車嚟㗎嘛。嗱，老實講，呢個車喺香港實物見唔多嘅，但係咧嗰個年代嘅車書咧，你揭開版都會見到呢架車。係啊，最上鏡汽車之一嚟嘅嚇。咁今日好難得真係攞到呢架車，其實我係純粹未試過想揸下啫。機械上好似冇乜特別嘅，但係道門就好靚咯。咁不如上車咯。好。龍 Sir， 今日氣温係32度、33度啊。係啊。我哋呢度咧？我哋呢度我諗40度都有啦。好温室啊！呢架車。Sierra 當年我記得係冇行貨嘅，水貨都唔多嘅。係。但係就真係好搶風頭咯，當年。冇錯。車身設計嘅結構，好似我哋上次 BB Open Deck 咁啦，講個結構。如果未睇就睇翻啊！你一嘢篤炮，哇！佢會唔會太過輕率啊？太過唔考慮個車身結構啊？你睇下最硬嗰個位喺邊度？呢個根本就係一個玩具嚟嘅。其實成架車你話最硬嗰個位喺邊度咧，基本上係揾唔到嘅。你望落去見到好似有條巨型 B 柱咁樣啊。係。B 柱同個車底嗰個連接點咧，根本上係提供唔到剛性喺正中間嗰度。嗯。個車4個轆最受力㗎嘛，4個轆。嗰個 short tower 都上高都冇嘢支撐嘅，咁啊點搞咧？冇所謂啦，呢架係玩具嚟啫。咁啊係，因為大家欣賞呢架車或者中意呢架車都係因為佢嘅形狀好特別啦。最緊要係呢個蝴蝶門啦，全玻璃啦，連個後門嗰塊都係全玻璃，係冇金屬框嘅。咁呢啲喺當其時嚟講係好創新嘅。單講呢道門啊，大家正面咁打開晒兩道門。係咪好似某一部車咧？係咪麥拿倫 F1 咧？麥拿倫 F1 總工程師、總設計師阿 Gordon Murray 都有講，其實佢 F1 嗰道門靈感係啟發自呢架車。咁啊，日本車位翻次咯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事實上諗到呢道門嗰個設計師叫御原秀一，豐田裏邊好勁嘅設計師嚟嘅，即係做過全球嘅設計總監嘅。佢搞咗呢道門之後咧，呢個 project 就批咗出街啦，就做啦。所以由Tokyo Motor Show 開始，大概87年到去生產90年，當中係改過唔少嘢嘅。原本有諗過係直頭好似 Targa 咁拆走個 T 頂嘅，但係後尾就因為豐田覺得安全問題，不如唔好咁啦。但係一講到 T 頂，頭先你又提咗我另外一部車喎。係啊，日產 B13嘅 NX 啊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先？我就好記得嘅，因為呢架有行貨賣，都賣過一陣㗎。我記得喺香港，因為好多人覺得佢好有型，好特別，好多女性咋。細部，大架車冇乜力嘅。但係我想問咧，呢個玻璃頂，你諗下80年代開始設計，到90年代真係交客啦。咁嘅設計嘅玻璃係咪都係好少見？係啊，嗰個年代好少見。特別係尾門，佢冇金屬框嘅喎，就咁個玻璃就咁吸落嚟嘅咯喎。係啊，真係好奇怪。呢個真係一個好奇怪同好大膽嘅做法喎。咁講嗰啲 T 巴頂咧，當其時係有嘅。有啊。咁但係個 T 巴頂咧都用配普通門㗎嘛。係啊。咁有啲係可以成塊拆落嚟啦。係啊。但係佢個 T 巴頂咧就將佢接合咗道門啦，咁啊變成一個蝴蝶門咁開咧，呢個係佢最特別嘅地方啦。咁嗱，我哋喺相啊見得多啦，實物咧都見過嘅，但係唔多。但係坦白講坐入嚟咧，個感覺真係第一次。係啊！我第一次嘅感覺就係死啦！嗰啲海底嗰啲潛艇觀光船咧，唔知係咪咁樣咧？尤其是閂門瓜，你知唔知我覺得似乜嘢啊？有一套異形嘅個電影咧，
即係講嗰啲人咧，咪有啲好長途嘅太空旅遊咧，係啊嗰啲 capsule 一閂埋啫，跟住咧就喺度頸度咁樣找勻自己，跟住就飛幾十年嗰啲啊，係飛幾百年啦！成個車廂嘅氣氛係冇乜奢侈去嘅，你其實係好近個玻璃，周圍都係玻璃，大家都幻想得到㗎啦。呢啲咁嘅結構到咁嘅年紀，一定係噼哩啪啦。我直頭有種感覺，我翻到去我細路仔住冇區嘅年代，打爆風球，打爆風球，好可怕嗰種感覺。曬到熱嘅時候咧，係有啲聲嘅，即係因為係年紀嘅關係啫嚇，只不過啲膠邊真係老化咗啊。其實呢架引擎，你話係高性能版本嚟嘅，其實係啊，佢微微強化咗少少。呢架係5E 嘅引擎，咁就一般係用喺 Starlet 啊嗰啲細車仔嗰度嘅，都係1000cc 嘅。但係佢就多咗個 H 字，咁係點解咧？佢個 cam 係行咗比較快啲嘅 cam 啦，即係話所謂快啲意思即係開心啲啊，個時間長啲咁樣啦。OK， 即係辣 cam 咯。係啦，咁啊俾油俾多啲啊 ，compression ratio 又高啲咁咯。9.8啊，好高啊！係啊，即係你諗下呢架車超過30年。當其時呢啲咁嘅民用引擎 Corolla 引擎唔會咁高 compression ratio 嗱，所謂嘅高性能引擎做出嚟大概而家呢個規格係81匹到啦。喂，81匹好勁㗎咯喎！嗱，又好似係喎。同期咧90年嘅新年啊，1.4嗰個得80幾匹，1.6嗰個都係得100匹嘅啫。其實90年代初嘅 Corolla 都係大概90零匹。係啊，81匹喎，高性能版本嚟㗎。高性能版本。喂，你要咁諗喎，呢架車得900幾公斤啫喎，如果81匹真係唔錯咯喎。又真係好輕嘅，因為如果係棍波版嘅，直頭得唔夠900添。我係覺得奇怪嘅，即係其實佢用一副咁嘅引擎擠落去，當然話係玩具啦，即係數字嘅嘢。我覺得佢係咁以 tune 大佢，等好似數字上好似多啲元素去擺。梗係啦，唔通落台4A 計落咩？咁嘅車架真係不得了啦，好危險啊！有啊，外國真係有人放4A 計落去㗎。咁癲啊！真㗎嚇，換咗咁高性能嘅引擎，其實係有啲後遺症㗎喎。咁啊，梗係啦，你夾硬所有嘢料大佢，內燃機個效率唔係馬力大就高啲喎，相反馬力大可能低啲都唔頂㗎喎。係。夾硬谷落去啊嘛，夾硬谷大咗馬力，如果效率冇提升到嘅話，即係你餘熱多咗咯。咁頭先我哋打開車頭冚咧，哇！一陣熱氣攻埋嚟，犀利。係啊，騰雲駕霧唔係真係有啲煙嚇，只不過係你就感覺到有股熱氣係湧出嚟嘅。啊，成架車好熱啊！咁啊，相對，因為我哋揸慣啲10年8年嘅車，打開車頭冚咧，係冇咁熱嘅，因為而家車效率高啲。係。嗱，81匹啦，30年前嘅高性能啦。今日揸覺得點啊你？呢個係一架高性能嘅玩具，相對上高性能少少啦嚇。咁嗱，我覺得咧，我哋都冇乜點去期望有乜嘢喺操控上高俾到咩嘢。總之咧，佢就正常跟到交通，engine唔嘈順滑，個波箱亦都唔錯，個唐太個指向性咧，亦都係成比例，唔會話好突然。咁就算係咁嘅咯喎。其實當其時咧，80年代尾，即係日本好鬼有錢噶嘛，真係有好多諗頭嘅，無論邊間車廠都係嘅，豐田都係嘅。咁佢哋喺80年代中開始咧，開始一個叫 Young Project 嘅大計劃嘅，就係做多啲後生仔中意嘅車。咁呢個係其中一架嚟嘅。就好似我哋上次我試嗰個 BB， 你話性能上有啲咩可以講，你都冇咩可以講。冇咩可以講。係，即係你行得走得，有冷氣，有冷氣，冷氣都幾凍。呢架冷氣都算係 OK 啊！呢架車出嘅時候咧，冷氣係 standard 嘅。冇錯，因為佢個玻璃頂太勁，所以呢架車咧標配咗一樣嘢喎。就係你上斜路嘅時候咧，係可以開 turbo 啊。係 turbo。嗱，一熄咗 AC 就係 turbo 嚟㗎啦，大家有緣試下。嗱，一開翻個 AC， 熄咗 turbo 先，熄咗 turbo 啊，開翻 turbo， 我哋配下音啫，大佬，其實都唔係好快嘅架車，因為再加上而家呢架車咧，換咗闊胎，係大拎嘅，咁所以因為原本係
14寸嘅啫，而家換咗16寸。原本你175胎，而家205啊，真係睇好睇咯啊！咁但係會腍啲咯，成架車啊，本身已經唔係好力㗎啦。嗱，呢副引擎加呢個4速波箱係90年代初好常見嘅組合嚟嘅咧，都冇乜話性能唔性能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後生仔佢如果想玩跑車嗰個年代好多選擇嘅。咁如果佢唔係中意追求速度咧，佢追求啲另類嘢風格啊、有型啊咁啊得意啊，咁啊可以買呢啲咯。係，其實嗰陣時日本好富裕㗎嘛，好多選擇，有好多不同種類嘅客源玩唔同種類嘅嘢。係啦。咁所以呢架車第一年一推出咧，頭12個月你已經賣咗9000部。其實佢 target 一年係3000部嘅啫。但係有一個數字話翻俾大家聽，由90年到95年到呢架車停產，總共係賣咗16000部唔夠嘅。咁即係第一年已經賣咗一半，跟住就賣埋咗9000部啦。嗰幾年點解咧？咁嗰陣時日本經濟開始差，邊度有人咁富貴走去玩呢啲玩具啊？係啊，玩具係大家唔好發夢嘅年代啊！嗰陣時後生仔想揾份工都唔易喎，可能。咁啊係。邊有咁多閒錢買玩具啊？所以咧，30幾年車其實真係全世嘅，我諗剩翻唔係好多啦。咁你又見到佢一啲咁特別嘅設計咧，啲玻璃啊，如果真係爆咗都幾大鑊，揾件都相當頭痛。係啊。咁我有個朋友咧係養過呢部車10年啦。佢嗰陣時喺香港買嘅二手車，我問佢有咩壞過啊？佢話其實豐田計就冇咩壞㗎啦，加上佢又唔平嘅，不過呢架車亦都平唔到啊。係啊，反而佢話有幾個問題嘅，第一就係、當然係個門嗰個接筒啦，因為呢個接筒係 loading 係好大嘅，咁如果真係壞咗都幾頭痕嘅。咁佢話聽聞係 Hiace 個尾門支筒可以調過嚟。咦，咁好啊？係啊，好似佢話聽聞係咁樣嘅。好平啫，咁啊好平啦。咁另外就係、我有問佢呢個車頂會唔會流水，佢話從來都冇聽過，佢自己嗰架亦都冇發生過流水。咁啊，即係比起嗰陣時嘅 MR2 好多啦嘛。MR2 個 T 巴係經常流水嘅，可能真係進步咗少少。反而一個問題就係呢啲膠嘅老化啦。嗱，當其時都唔係環保膠嚟啦，肯定㗎嘛。但係佢話用到好似而家你環保膠咁黏啊，黐手，好討厭嘅。因為呢架車太多玻璃啦，佢個內飾吸收嘅紫外線太多啦。係啊，其實你睇下我哋吹住個冷氣行到咁，我哋都飆晒汗。真係人揸得多都有皮膚癌啊！唔講得笑。要搽太陽油。要搽太陽油。今次咧試呢架車，其實性能雖然係高性能版小福星，但係實際上機械上我哋都真係冇乜特別嘢可以講嘅。點解我哋揾呢架車試嘅咧嚇？係喎，我哋試真車都要有啲 point， 係發掘下嗰個車有啲意義咁啊。不過我諗咁啊，即係日本喺個經濟最高峰、最瘋狂嘅時候啦。但係佢嗰個基本技術啊，即係汽車嗰個車身結構啊、引擎技術都未係非常之到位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呢一種咁樣嘅產品。你話仲會唔會再有一個咁光輝嘅經濟時代咧？可能會有，但係仲會唔會有咁樣嘅產品咧？我覺得就真係未必，因為而家大家都好成熟咗啊，無論係車身結構啊，或者動力系統啊、能源嗰個效益啊，都成熟咗啊。再唔會有呢啲咁樣嘅係玩樂得嚟咧，去考慮其他問題嘅。係啊，咁樣嘅啲車咧，我諗應該未必會再做。咁因此呢一架車咧，其實係一個年代嘅一個代表嚟。當你有資源，亦都有好肯諗嘢嘅人嘅時候，就會五花八門。但係亦都要個車廠有錢咁做先得㗎。豐田夠膽死做。其實你諗下，5年先係賣得16000部。真係攝牙罅都嫌佢少啊！無論係香港、日本或者外國，呢架都係一架好 iconic 嘅車嚟嘅。
日本車原來可以做到咁嘅。咁當然啦，佢道門真係設計得好靚。呢個蝴蝶門亦都因為咁，可能真係因為咁，麥蘭第一分就有部咁靚嘅門都唔定。大家又諗翻喎，90年代初有好多單玩設計、玩 idea 嘅車出現，譬如 Escargot 啦、Figaro 啦，大家又 up 一啲啊嚇，大家覺得個樣哇好靚啊，好特別啊，好趣致啊，實用唔係性能排第二、第三係啦，淨係講樣先啊！咁多款當其時嘅車，你最想試翻係邊部咧？我最想試日產 NX。嚇？點解咧？因為我曾經擁有過 B13。係喎。咦，佢個兄弟嚟㗎喎。如果俾我揸翻咧，即係不單止係有晒 B13嘅回憶啦嚇，仲可以體驗一下嗱，呢個 NX 咧可以話係對抗呢一架Sera 嘅日產嘅產品嚟嘅。咁我諗 NX 成功好多啊！論數量應該係。佢個結構其實相對簡單啦，淨係得個 T 頂啫嘛。係啊。又一樣咁，其實外形又差唔多，所以佢個生產成本應該低過呢架。係。但係佢賣得多喎。係賣得多㗎啊！點解咧？中啲人咁怕曬黑嘅嚇，會唔會？呢架車揸得1年半咗，你個人都變黑人啦，大佬。NX 可能會實用少少，又有差唔多嘅形態。大家又講下啦，你哋對當其時呢啲日本好得意嘅車有啲乜嘢睇法？你覺得邊部最靚咧？或者係邊部你曾經係最想擁有嘅咧？當然，其實而家要擁有都有啲難嘅。但係價錢又唔一定好貴喎，好似呢架都其實唔係好貴，因為呢架車其實喺技術上唔係有真係好多好創新嘅嘢，但係個諗法上可以講係好大膽。最低限度呢架車，起碼佢留翻一啲設計係後續有人會繼續用，呢個係呢架車嘅最大嘅意義，真係啊！咁大家又留言講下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喺好慢嘅速度同30幾度嘅溫室裏邊完成嘅，我哋咁啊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啊！咁我哋好需要你哋嘅支持嘅。咁仲有就係 CLS 啦、Facebook IG 啦，多謝你。點到踩行啫！識得未啊，老實？識得未啊？爆標啊！爆標！